生菜啊！嗰個食啊？好腍喎，真好腍喎！而家我賣火鍋都唔識路，正常嘅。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朝頭早8點啱啱過咗，哇好熱啊！唉，咁啊啱啱咧同幾位觀眾喺評論區傾偈，佢哋都睇咗嗰集影片，我話好熱嗰集咧，即西環嗰集咧，佢哋都話其實喺佢哋住嘅地方真係好涼爽啊！譬如話有啲喺澳洲啦，真係爽啊！有啲即使喺紐約啊或者溫哥華啊，都唔會好熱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大多數都會講喺6、7月份咧係唔會翻嚟廣州嘅。係啊，因為咧就算除咗唔係熱嘅咧，就係打颱風。譬如好似咁啊，過幾日或者大家睇緊呢集影片嘅時候，已經係狂風暴雨的日子啊！我唔知啊，希望唔會太惡劣啦。我哋面前呢度楊濤廣場，咁今日咧早餐咧唔食呢個啦。既然都係咁熱啦，梗係食啲刺激啲㗎啦。平時咧我都會嚟呢度食個早餐先至繼續後邊嘅行程嘅。我哋去龍津路食早餐，都幾集嗰啲平價，唔知算唔算平價啦，但係環境好一般嘅餐廳之後咧，我哋決定今日繼續啦。今日咧最勁啊，去食屎坑粉。聽個名真係嚇親你啦，係咪？有冇嚇親你先？係啊，就係喺龍津路嗰度啊，咁啊有個應該叫嘉華嘅，我唔係好記得個名啊，定係叫明記啊？其實都係又係嗰種冇招牌冇裝修嘅小食店咯。咁又係食牛腩粉嘅，不過咧佢就比較有趣啊！佢唔係固定時間開鋪㗎。佢有時候會突然間休息嘅，今日休唔休息真係唔知啊，去到先算嚇。如果唔休息就轉下個環節咯。係啊，去睇下先。琴日傍晚就好熱嘅，琴晚咧落咗一場雨。我今朝出嚟就以為應該都涼爽少少，哇！大家睇下外邊，而家係8點鐘啫。OK， 咁通常咧可能大家太耐冇遇過打颱風啊。通常打颱風前嗰幾日咧，都係會好熱、好熱、好熱㗎。咁咧啱啱過去嘅嗰幾日咧，已經破晒6月份嗰啲高溫紀錄㗎啦。但係好有趣嘅咧，又係其實平時咧5月份開始已經熱㗎啦。即係通常我哋去拜完山啦，咁就會好熱、好熱㗎啦。咁但係今年咧又好有趣喎。其實去到5月中咧，都仲會有冷空氣嘅。係啊，好反常啊！更不得之了，其實而家北方仲有冷空氣吹緊嚟嘅，只不過嚟到我哋廣東呢啲所剩無幾咁解嘅啫。係啊，而且咧有埋冷空氣加持咧，再加埋個颱風咧，其實係會令到我哋廣東更熱嘅。朝頭早的楊濤廣場咧，主要就係街坊經過嘅啫。咁至於嗰啲大排檔，冇理由朝早開啊，好似呢啲咁樣。是不可能的。頭正前方行過去，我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嘅，就係龍津路市場。今日我唔去市場啦，喺呢度穿過去。如果講到最近地鐵站，應該都係陳家祠地鐵站。廢話少講，去到先同大家慢慢講，睇下有冇早餐食。呢度又見到呢個，原來咧佢哋已經殺到去北京路嘅，萬萬都諗唔到第一間店喺越秀區嘅第一間店而家先開。但係佢冇寫喺邊度。6月16號，勁啊！下次大家去到北京路就可以試下佢。有事情想講嘅就係大家睇唔睇嗰棵樹係俾啲風吹得好犀利，真係颱風㗎啦！好似而家呢個時候咧，香港已經掛起1號風球，咁啊內地咧廣州啊已經係白色。唔知咩預警啊，唔記得咗。得啦，白色颱風預警信號，係啊，白色啊。
估五斬記都可以喎。如果嗰邊冇開門，就過嚟五斬記啦。好喎，食下新鮮鹹煎餅係嘛？都係試下粉先啦。鹹煎餅留待下次。越嚟越近消防局咧，就知道越嚟越近屎坑粉啦，就喺前邊黃色嗰塊牌後邊。咁啊，睇下佢今日有冇開門啊嚇？冇開門去食鹹煎餅。生菜啦，老婆食啊？係啊。你係最得幾好？我早餐到咗啦，呢個咧係牛腩河粉，咁咧細份嚟嘅，我要咗一個咁啊19蚊。其實大家如果作為遊客翻到嚟廣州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咧煮食方面唔好一次食咁飽，好似呢啲粉啊呢啲咧記得揀細份，最好揀細份。通常佢都係會喺粉嗰度咧減少啲，就唔會喺啲牛腩度減少啲嘅。咁啊喺坐喺個樹底嗰度食咯，隔離就一棵樹，外邊就車來車往嘅馬路嚟嘅啦。咁佢哋係有門面嘅，就喺裏邊嘅，但係唔係好大咯。咁都係啲老街坊食堂嚟㗎啦。肯定係要搭台㗎嚇，即係搭唔到台嘅機會係好細嘅咯。對面街嗰個盈餘年咧，其實都係會賣完就收工㗎啦，同埋咧經常會不定期放假嘅。佢哋係譬如好似嗰塊牌寫住過幾日又放假，試下啲粉先啦。嗱咁其實我之前食過㗎啦。嗱根據以往經驗咧，其實係佢哋嘅粉咧係我食過呢幾間近期食過呢幾間咧粉底係最好嘅。佢咧係呢種相對比較闊少少嘅粉，就唔係嗰種話好碎嗰種。嗰種咧又有另外一間好食嘅，下次再去。就係咁嘅，呢一種係呢條巷仔度啦，即係先頭我再確認過，呢條巷仔咧叫恩洲南環，好似好耐之前咧，以前嗰陣咧有觀眾啊，就叫我過嚟呢度拍攝佢曾經住過地方嘅，但係我都會入去行下嘅。嗰啲街坊咧仲會帶埋個烹過嚟啊！你哋小時候都會見到嗰種咧，咁啊冇睇《花樣年華》張曼玉攞住嗰啲咁靚嘅，咁啊上海人就知整啲啊嘛，廣州人就務實啲啊嘛，咁啊攞翻屋企食咯，外賣夠環保啊！接落嚟試下牛腩，佢牛腩係呢啲咁樣部位嚟嘅，佢唔係全部咧都係嗰種切割得好齊整嗰種咧，基本上我哋都判定就係雪藏貨得幾緊要嘅，佢咧都係有筋，好似呢一部位咁。咁但係當然唔係全部都係啦，係咪？份量都幾多啊，仲有牛筋，都幾多。間鋪頭咧，其實觀眾要翻嚟咧，真係要碰運氣。你係可以好似我之後咁樣首先你有一個備案就係前邊嘅五斬記，咁咧行到呢度有就食呢間，冇咁啊五斬記，哇好腍啊牛腩，好腍喎真係，真好腍喎。仲有外賣哥哥都唔識路，正常咧。嗱我咧唔係一個中意話又話打分啊點樣嗰種人，大家睇過咁耐影片就知嘅。咁咧，如果真係要對比咧，我咧就會更喜歡之前咧喺海珠區食到嗰啲牛腩，個鋪位真係好靚。咁但係如果講到處理嘅手法咧，呢度就唔錯。但係咧海珠區嗰間咧係好鹹嘅腩汁。之前去食日月蓮咧，其實日月蓮最好係食魚蛋嘅，而唔係牛腩嘅。呢度咧就佢係將呢一種部位咧都可以燜得好腍。今次又帶大家食咗，大家睇上嗰一邊，我講我感受。佢個牛腩用料唔係最好嘅，我真係冇海珠區嗰間好，但係食起身烹調嘅辦法咧係真係唔錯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講到環境咧，其實係今次我去呢幾間即係冇門牌、冇裝修、
嘅鋪頭裏面坐得最舒服嘅，因為咧，即使今日咁熱都好啦，因為樹木夠多。譬如話逢源路咧，其實逢源路就喺後邊，其實係冇樹，好痛苦嘅。無論你坐喺路邊食又好啦，坐喺裏邊食又好，龍津路嗰個咧，唔係逢源路嗰個日與蓮咧，你係要好凍得3度嗰陣去食咧，就過癮啦！哇，過癮到不得之了啦！而家咁熱，唔太合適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先頭我食嘢嘅時候咧，有好多街坊喺度閒話家常啊，或者帶個老伴過嚟食啊，咁係真係食咗好多年㗎。佢哋因為我老婆有個好老友嘅同學啊，咁佢細個就住喺呢度㗎啦，咁後尾就搬咗過去芳村學董嗰度。咁嗰個朋友而家搬咗學董嗰個朋友咧，其實細個就成日食呢間食到大嘅。咁當然係細個梗係平啦，可能3蚊5蚊，咁食到依家19蚊啦。咁同埋咧，先頭咧坐喺度聽啲阿姨傾偈咧，哇，好多故仔傾嘅，即係呢啲咧就係當地嘅味道啊，風味啊，我哋可以稱之為。聽下佢哋傾咩，哇，好多故仔。如果 TVB 嘅編劇咧，佢時候講嗰度咧，可以寫幾出劇集出嚟都得㗎啦。係廢話少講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我哋唔會再去龍津路㗎啦嚇，我會喺前邊往右轉行華貴路。咁因為咧呢度幾條路咧，我認為咧都係好多美食嘅。咁華貴路嗰啲咧出名少少，咁同埋咧嗰度咧係可以一路行翻過去陳家祠，唔係長壽路地鐵站嘅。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龍津路。龍津路分咗係東西走向嘅，呢度咧係龍津西路。咁其實咧喺鏡頭正前方呢度一路行出去咧，就已經係中山7路嚟㗎啦。如果你繼續往前行，龍津路行到尾，咁係可以翻到惠福路嘅。我哋就喺前邊華貴路往右轉。不得不提呢間店咧係即係冇門牌嘅。佢先頭咧有個外賣哥哥咧嚟到取餐，因為佢係要影到個餐廳嘅相先得嘅，先證明你係喺嗰度取餐嘅。唔係你點知會唔會喺屋企自己搞啊？係咪？咁佢揾極都揾唔到個門牌，搞咗好耐，擾攘咗好耐。打颱風又舒服喎，啲風可能真係吹到嚟啦，咁啊幾涼爽喎，反而又廣州天氣咁嘅，幾耐未試過喺廣州遇到颱風啊？其實咧正面喺廣州登陸咧，其實並不多嘅，好耐未試過嘅。以前試過一次就係應該係我仲喺中華廣場做緊嘢嗰陣啊，人哋成日講咧話。嗰啲因為咧有南沙天后宮啊，保佑廣州啊，啲颱風吹唔到嚟。呢此其一啦嚇。其實最大原因咧，廣州咧係深入咗上去上邊噶嘛，好可能咧會吹咗去兩邊啊。一係就吹去汕尾啦，一係就吹去海陵島啊嗰邊咁咯。大家睇見路牌，繼續往前行係龍津路啦，大家都好熟悉㗎啦。往右轉就係華貴路，冇錯，我哋就係華貴路啦。華貴路都啱遊客行嘅，而且咧遊客咧通常需要幾樣嘢㗎。除非你好想冒險或者你懂少少。如果你完全唔懂嘅話咧，其實係圍繞住個地鐵站行會好啲嘅。咁行華貴路嘅好處就係、就算你行下，哎呀我迷失咗方向喎，咁華貴路咧都係幫到你可以去到翻地鐵站嘅咯。咁啊當然啦，就算真係去唔到，你可以打車，唔係好麻煩嘅啫。再嚟，仲有前邊呢個就係我先頭所講今日嘅後備方案5站記啊。仲有個題目咧，其實我好想做嘅。而家即係始終廣州嘅餐飲業咧競爭係好大，淘汰得都好快。多人食嘅係，但係競爭都好大。譬如話有幾間茶樓老字號嘅咧已經執咗笠啦。其中5站記亦都係一份子，不過佢唔算執笠啊。當然佢亦都唔算茶樓，佢喺龍津路嘅繼續往東行啊，有間分店，應該龍津東路嘅分店咧已經係合同期滿就冇續約嘅。咁都啱嘅，其實龍津路唔使開2間5站記嘅，係中意食嘅翻嚟呢度食就得啦。如果我冇記錯，阿李特首都有去嗰度食過㗎，係啊，嗰次唔知開啲咩嘢會，阿李特首嚟到廣州，梗係要揾啲本地美食㗎啦。咁咪就去咗嗰間即係合約期滿嘅
嘅五站記咯。嗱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啊，可能記錯㗎。嚟到華貴路呢度就係華貴橋。上一集我曾經同大家講過，話點樣分辨西關咧？其實咧就係呢幾條橋。話説咧係有8條橋嘅，鳳園橋我而家講得出，華貴橋後邊咧已經唔記得啦，揾資料係揾得到嘅。華貴路個名係咪好好聽咧？以前咧結婚啊，咪冇咁塞車啊嚇，咁啊有部車咧就係我哋廣州人咧就要講意頭噶嘛，其實中國人都講意頭噶啦。咁咧嗰架婚車咧載住阿新郎新娘咧就要兜路嘅。咁咧華貴咧都係其中一個，但係就排得比較後。吉祥路啦，仲有啲咩路啊？大家知唔知道？呢度咧都算舊區㗎啦，但係咧唔算話好似西關風味嘅街道。咁但係其實從嗰8條橋嘅意義上嚟講咧，其實呢度算係西關嚟嘅。菜就咁樣賣㗎啦，從化鄉下菜，從疫情嗰陣開始咧就出現咗呢種咁樣喺地鋪賣菜嘅，因為唔使驗核酸啊嘛。咁啊久而久之，其實佢哋係有市場㗎。街坊咧，尤其而家天氣熱啊，咁行過買就係啦。我呢間勁啊，成日叫老婆嚟試下，佢都不予支持啊，不予理睬啊。其實呢間好好，做咗好多年啊。錦記鹼水麵，即係咪因為打風嘅原因咧？其實而家天氣熱咗，好多街坊咧都會好早起身出嚟買餸嘅。咁啊呢個時間都唔算早嘅時候，我8點佢哋已經係買完餸翻屋企嘅。咁啊，其實前邊咧往左轉咧就係龍津路市場咯。其實食得牛腩粉多啊！下星期有機會食翻啲腸粉咯。對面有腸粉鋪，腸粉咧真係好多嘅。我早幾日咧睇一個香港好出名嘅藝人啊。咁佢都係翻到嚟食腸粉，佢話一定係要食巢皮腸粉。佢講得啱嘅，冇錯嘅。不過我哋廣州人就冇咁講究咯，因為通常都係近屋企樓下嗰間就得㗎啦，冇所謂嘅。咁但係最好咧，其實係真係巢皮腸粉好食啲嘅，反而布拉腸其實口感唔係咁好。哇，好多巷仔喎！呢條巷係可以穿翻出去文昌路㗎。文昌路一路就可以行到上下九嘅，呢度變咗湛江雞喎，連鎖式經營㗎啦，湛江雞。仲有電廠嘅職員過嚟檢查，因為係要㗎佢哋，因為打颱風啊嘛，佢哋要睇下邊度會有危險，咁唔係到時。其實而且啲功夫而家做好過到時落住狂風暴雨先嚟做啊！而家睇清楚佢，唔係壞事嚟嘅。湛江雞，至於呢度咧，大名鼎鼎幸福頤巷啦。大家如果唔識路咧，咁啊行住華貴路就得㗎，一路咧你係可以行得到去上下九步行街。sorry 係長壽路地鐵站先啱。呢度仲有潮汕牛肉賣添。係啊，佢哋會幫埋切嘅，老闆娘啊斬緊牛骨。香港觀眾應該熟知佢哋最希望咧就可以有8號風球，但係永遠咧就覺得放8號風球嘅時間咧係好不近人情嘅。其實廣州都會有呢種情況㗎。咁佢去到某個level 咧就唔使返學返工啦。咁但係咧人性化少少嘅，就係小學生或者幼稚園，其實就冇乜所謂啦嚇。小學生佢係可以因應情況咧，黃色就可以遲啲翻學㗎啦。呢度又不得不提呢個腸粉店，不過佢唔係巢皮腸粉，元記腸粉，米芝蓮嚟嘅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攞得到米芝蓮嘅腸粉店只有佢啊，或者有其他我唔記得啦嚇。但係佢係最出名嘅。華貴路並唔係一條好長嘅路，咁並排呢幾條路咧，鳳園路啊、華貴路咧，我認為係華貴路會行起身舒服啲嘅。咁文昌路行起身咧，
就有嗰種比較多車嘅感覺啦嚇。呢條路行得舒服啲，咁其實差唔多已經到，慢慢行。有冒險精神嘅，你又可以跟住阿姨入去啲巷仔。你點解啲巷仔出唔出得翻嚟咧？睇見有冇行出嚟就知。大多數都行得翻出嚟。近咧有一間學校啊，咁所以咧又有啲文具鋪。早排去過香港，其實香港文具鋪都差唔多。咁啊係，讀書都係玩嗰啲嘅，而且我諗都唔會喺香港生產嘅。呢條路咧長期都係修理中，之前都有1年之前嚟過呢度，封晒路，搞到大塞車，啱好遇上同學仔、小學生放學，非常危險。嚟到依家又整啦，而家係鋪地磚嘅做到，前邊工程進行中。斜對面有一間酒店喎，又向大家推薦下，查下咩價錢咧。其實我認為住呢度都唔係一個好差嘅選項嚟嘅。首先佢近2個地鐵站，佢喺2個地鐵站中間嘅，長壽路同埋陳家祠。咁中間嗱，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啊，其實唔會冇嘢睇嘅，即係唔會話好荒涼啊、暴曬啊，冇嘅。如果要詬病嘅咧，就係條路，如果你推行李冇咁方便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夠唔夠旺，就絕對夠啊！我相信大家都見得到㗎啦。樓下又有便利店，斜對面又有天富酒家，天富酒家唔錯嘅。我哋去中山八咧，小菜王啊，天富小菜王啊，其實就係同一家嚟㗎啦。咁啊，至於對面咧就係怡尚酒店，連鎖式嘅。都唔錯嘅，雲咁多連鎖式酒店裏邊咧，我哋係未住過呢個牌子嘅。咁但係佢價錢都唔係太貴，336蚊今晚入住喎。336呢個地頭，我覺得 OK 啊。連鎖式酒店咧，佢哋都係有一套標準嘅，咁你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冇咗呢樣冇咗嗰樣，係唔會嘅。如果你要詬病，就可能係過於枯燥，全部都一樣啦。咁但係睇你點樣選擇咯。我覺得住酒店呢一樣嘢咧，都係冇咁多驚喜好啲。隻歌有嘅就有，咁就得㗎啦。講清講楚有啲乜。咁啊，最貴去到影院大床房啊，495，即係可以一路睇電影一路。咁啊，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可以試下呢個。咁啊，隔離咧仲有天富酒家，呢度除咗天富酒家，其實仲有幾間餐廳係好出名嘅。喺邊咧？呢其實就喺斜對面啦。呢個酒店嘅好處咧就係咁咯。斜對面有2間喺廣州都算係排名好靠前嘅粵菜酒家啦。咁又近2個地鐵站喎，好似隔離嗰度仲開埋麥當勞添。就係呢2間最賢居同埋天明飯店。咁啊，天明飯店咧就做煲嘅，喺同即係嗰啲煲仔菜啊、乳鴿飯啊、嗰啲台山黃鱔飯嗰啲嘅，咁啊同埋湯。咁至於左邊呢個咧就最賢居咧，就主要係食雞嘅，手撕或白切45蚊半隻。嗰個本地雞，咁如果係大扇雞就80蚊半隻咯，大隻好多嘅。咁佢哋都有例湯嘅20蚊。例湯唔好聽見例湯2個字以為好隨便啊，唔係嘅，幾好嘅。小炒啊，價格都唔會啊，好駭人聽聞啊。果汁豬扒45，又或者竹腸50，合理啊！啲價錢約埋個老友咁樣喺呢度。食個飯咁，不過就都係要早啲咯。有門牌，但係裝修不多嘅，連洗手間都要出門轉左50米啊！好刺激嘅。呢個咧主要咧就係做煲仔飯咯，1986啊，勁幾好嘅嗰啲煲仔飯。成日去開平台山啦，
食過呢度嘅煲仔飯咧，接近嗰種味道，好接近，好接近。咁你話係咪食過最好就未至於，但係喺廣州之中都算係排得比較前啊！佢嘅黃鱔煲仔飯，尤其老婆好滿意，我老婆係好中意食黃鱔煲仔飯，我老婆係好中意食黃鱔嘅，佢都覺得喺廣州啊呢間係真係幾好嘅。不覺行咗一陣，慢慢行，咁我哋咧已經可以見到恆寶華庭啦。早幾日咧有觀眾睇完我嘅片咧，佢都話：恆寶華庭就係佢以前喺廣州住嘅時候啊，小時候住嘅地方啊。咁嚟到呢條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已經分咗。其實華貴路咧就已經行完㗎啦，後邊咧就寶華路咁嘅。咁啊，寶華路啊最出名係咩咧？就係近上下九咯，都有好多鋪都改頭換面喎，之前好似我記得有啲鋪喺度賣嗰啲石灣公仔嘅，而家冇晒咯，而家就變成咁，咁都好嘅，改造下，唔好爛溶溶，爛溶溶冇人住啊！啲斜對面嗰啲咧就稱之為爛溶溶啦，咁啊直頭都剷起咗咯，冇晒屋咯，變咗停車場啊！石灣公仔嗰個鋪頭仲喺度，只不過未開門啫，呢個。石灣公仔碎嘅，咁佢嗰啲公仔咧，即係如果你係好喜歡嘅咧，咁啊梗係去石灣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佢都可以指下痕頂下印㗎嚇。一日係老婆嚟到睇咧，會睇好耐嗰啲鋪頭嚟，睇好耐，買咗翻幾啲咁啊擺住咯。就好似而家啲後生咧買嗰啲盲盒啊，嗰啲手板公仔咁，係啊，係有原因嘅。往前行，前邊就係老婆經常會講大笪地嘅地方。以前啱啱結婚早咁上下嗰幾年咧，經常會嚟呢度買嘢㗎。因為一來嗰陣收入又不高啦，二來咧又真抵嘅。咁同埋咧，以前嗰個時代啊，係未有淘寶㗎。咁淘寶就真平嘅，但係咧淘寶咧你係睇唔到現貨嘅，你唔知道嗰塊台墊係點樣有幾厚，佢得個寫個數字唔得噶嘛，係咪？有時嚟到貨不對版，退又麻煩咯，所以咧都係嚟大笪地，乜都有得賣。衫褲鞋襪啦，家居用品啦，成日洗廁所嘅，到煮飯嘅，什麼都有啊，床鋪席被全部都齊晒。咁至於依家咧就全部變成咁啦，係啦。不過裏邊都仲有人住啊，依行緊出嚟。咁點解會係咁樣嗱？我估啊就係因為下邊呢度咧係地鐵站嚟㗎，冇錯啦，呢度係地鐵站嚟㗎，同龍港所其實係同一種情況㗎。佢寧願丟空佢都唔可以上邊有建築物啊，最多就係做停車場。因為如果萬一因為呢個咧係1號線嚟嘅，佢個地基我估啊，佢唔會好厚嘅做到。咁萬一有咩冬瓜豆腐，到時沉降咗落去，無論係從講到錢到講到責任都承擔不起啊嚇。所以咧，佢咁樣做只能係理解啦。譬如之前啊，我哋喺烈士陵園啊嗰間麥當勞啊，咪試過咯。佢樓上咧起咗好多高樓啊，跟住沉降麥當勞咧有年幾兩年係冇開嘅，賠錢都不在話下啦，好危險噶嘛，到時地鐵都停運埋，哇好麻煩喎，所以只能係咁樣啦。咁啊，你後邊啲舊樓都喺度加建緊定係加固緊啦。呢度就係長壽路地鐵站啦。講下故仔，早排舅父話俾我聽，因為我媽細個係住喺嗰度附近噶嘛，咁我舅父嗰啲朋友咧，其實都喺龍港所附近噶嘛。咁佢有一個朋友，嗰間屋就喺龍港所地鐵站上蓋，咁然之後打官司咯，係啊，即係冇啦，夾硬逼你走嘅，冇咁嘅。你以為國內仲係以前嗰個勾機勾爛你嘅？至少廣州唔係，打官司打咗好耐，咁嗰個朋友都話我唔住㗎啦，你咪慢慢同你打咯，慢慢磨咯。過幾年佢講笑啊，過幾年死咗睇你點樣搞，好好笑嘅。就喺呢度啦，呢個係長壽路站 B 出口。以前大笪地咪就係咁出嚟喺呢度買嘢㗎咯。
係啊，大笪地都冇賣啦。旺就係隔離嘅呢個恒寶華庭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已經可以將整個故事連埋一齊啦。近幾日除咗一德路我一個人去拍食早餐，冇門牌、冇裝修嗰啲鋪頭咧，嗱，大家講下具體位置啊。首先咧，呢度寶源路，其實如果要去食日月蓮咧，就喺呢度一路行過去嘅啫。一路行過去前邊轉左咁就係啦，行5-6分鐘到啦嚇。咁大概係呢個方向嘅，大概嚇唔難行嘅。總之就係呢個方向啦。你中意喺前邊多寶路往右轉又得，你中意行寶源路過去又得，分別唔大嘅。二個就係先頭我食嗰個生粉啦，之後喺呢度過去啦。甚至乎咧，你仲話想去一德路食嗰個配記嘅咧，但我覺得配記冇以前咁好食啊，冇咗嗰種風味咧。其實呢度過去都唔係好遠嘅，哇，好涼爽，打颱風就係咁，終於感受到有啲涼風。嚟，我行下寶源路，帶大家喺附近睇下修建地鐵嘅原因。咁都係向香港學習嘅啫。上蓋物業係好重要嘅，咁所以咧當時修建地鐵係就係確實真係冇乜錢嘅。咁點辦咧？就用咗呢種模式啦。佢哋將呢啲地鐵上蓋物業賣咗佢，籌集資金，然之後修建地鐵站，幫得到幾多算幾多啊嘛。咁呢度咧就係恒寶華庭啦。咁譬如喺黃沙咁咪賣咗俾李超人咯。至於龍港所就好似係冇嘅。咁而家上邊嗰個商場都係國企嚟嘅啫嚇，而且都唔係當時賣咗。咁仲有中華廣場啦，係啊，中華廣場地鐵上蓋以前係一個賣摩托零配件嘅地方嚟㗎。咁後來用咗佢之後咧，都俾翻啲地方嗰啲人買摩托零配件，賣咗好長時間。大家如果有經歷過嗰段時間，知道一個咁靚嘅商場，點解下邊係會賣摩托嘅零配件？仲要當時咧，廣州已經係唔可以開摩托㗎啦嚇，即係電單車啦。香港嘅觀眾會稱之為條路咧，其實都好多餐廳嘅。喺我右手邊咧，都有幾間幾隱世，即係唔算話好出名嗰啲餐廳咧。呢個係食素食㗎，係啊，我未夠鐘開工，素食就係咁價錢，幾好啊！有機會翻嚟呢度試下紅藝素，唔錯喎個名，仲係愛心餐廳添，免費提供便當、湯品同埋茶水喎。寶華庭對面好方便。呢個啦，飲茶嘅。應該係飲茶嘅，咦唔係喎，我記得之前有做過飲茶㗎，但係佢嗰度又寫住營業中，空調開放，但係又唔見有人出入嘅咧，又唔知啊。廣州食嘢咧，你要行前一步嘅，唔好意思，已經冇做早茶時段啦。斜對面嗰個唔係飲茶嘅，嗰個係飲茶嘅，唔係食點心，係飲檸檬茶嘅。之前好似做日料嘅。咁而家就變成咁咯。我先又記錯咗，係呢一間都有6.8折嘅喎。下次捉個老婆嚟呢度試下。不過佢係早市嘅，佢唔係全天茶市。同埋11點之後都有茶市，但係冇特價咯。咁都旺場嘅，有冷氣，而家旺場啦。呢度不得不睇下樓價啦。華貴路豪華私房，私房即咩？如果擺喺外國即係 house。530萬，但係佢冇寫有幾大，大家記住係 house 啊，佢都冇講幾多層，即係成棟都係你嘅。呢度係睇到嗰度天台啊，正唔正先？530，而家啲樓價平咗好多。咁仲有上邊不知道在哪裏嘅瑞文大廈都要200萬，實用係55平方米嘅，咁我唔平。西關呢邊咧，廣州老城區咧好多啲獨棟嘅私房㗎，產權係明晰嘅，而且咧成棟都係你嘅，連埋笪地嘅，笪地就唔係好大嘅，同埋已經改造嗰陣，如果太舊嘅話咧，排水唔好咧，即係揾你住嘅。咁但係佢哋已經係全部做好晒，所以價錢係會有貴。如果未翻新好嘅咧，係可以做得好平，但係我試問你有冇能力去令到佢變到？住得入去變到好似先樓嗰種豪華，我相信冇咧，又唔係從業人士。就算係你都唔係本地嘅從業人士，有好多證照你係做唔到。少少咩咧？對面呢啲咁啊，
咁啊門口係有人行經過嘅，又或者喺內巷裏邊咯。咁內巷都冇問題嘅，其實治安嗰啲啊唔需要擔心。咁啊如果係喺臨街嘅咧，咁你可以租埋出去咯。呢個係2層嘅寶源路132號。咁啊有啲咧就攞咗嚟做鋪頭咯，好似呢個咁。向前一步，保持微笑係賣點心嘅西關曲奇，有趣喎！新派鮮製點心，蛋撻啊！呢個有趣，佢睇到個蛋撻上邊咧係12，跟住2個蛋撻咧，佢個門牌號碼係128號啊嘛，咁啊叫128啦，現點心。一路繼續往前行，其實已經係差唔多到鳳聯路噶啦，係啊，咁咪日月蓮咯，好近嘅啫其實。咁你可以咧先食完日月蓮，再過去食屎坑粉咯。好近先，呢度咪日月蓮咯，只不過而家封住喺度翻新中啫嘛。因為早幾日我喺嗰度食粉嗰個地方，咪就係呢度咯。而家已經過咗9點半都嚟緊，一樣係咁樣排隊嘅。至於兩間邊間出名啲，我覺得應該係日月蓮出名少少咯。咁啊同埋佢平啲嘅，再平少少嘅。即係斜對面咧，早幾日阿老婆嘅影片都有提及到啊。之前嚟呢度食過國強啊炒牛河，咁啊今日就不講了。觀眾問而家呢個季節翻嚟廣州遊玩好唔好？唔好。先頭講過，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。除非你冇時間，工作上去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翻唔到嚟。如果係講好玩，一定係農曆新年嗰陣嘅，再唔係遲少少，中秋節之後都可以。而家咧就真係好熱啦，除非你唔怕熱，但係有冇人怕熱嘅咧？我諗少啲啦嚇，尤其廣州呢種熱，係嗰種咧一落完雨咧，嗰種熱氣蒸上嚟咧，哇！你真係醒晒啊嚇！就好似上一集後段咁，我都講過啦，係好浪漫一件事嚟嘅。你係唔願意拖個老婆隻手或者掂到佢，因為咧會好多汗噶嘛，佢都係嘅啫嚇，成身濕晒，一翻屋企第一件事就係沖涼或者開冷氣，少咗喺戶外行。呢一種玩意啊，呢一種活動咧，咁其實係少咗好多風味嘅。廣州咧又真係要喺戶外慢慢行，先至感受到佢嘅魅力嘅。一路行一路發掘下，睇下有冇咩以前睇過唔係咁喎，但係又可能以前嗰個鋪頭個老細已經係呢個老細啦，但係咧唔認得佢，依稀記得原來因為佢年紀都變大咗啦嘛。或者有好多以前可能係一啲國企嘅廠嚟嘅，咁而家租咗出去喎，變成係餐廳咁樣。父親節6月15號喎，咁咧廣州都不斷喺度翻新緊嘅城市嘅，有啲係私人去處理去負責嘅，呢個我估係私人負責嘅。有啲咧係街道推進嘅，咁佢翻新咧有部分咧可能政府都仲會補貼落去嘅。最明顯一樣嘢咧就係修建電梯啊，咁佢每起一棟咧，政府都係會補貼，只要合乎標準嘅話咁咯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好願意起電梯就係咁解，比如好似對面呢啲屋咁啦。可能你哋以前住嘅時候，佢已經係咁樣樣，但係久而久之，你住9樓，如果要老人家行落嚟，梗係唔得啦。可能真係會一年落唔到嚟2次啊，係會啊。咁但係久而久之你修建咗地鐵唔係地鐵，修建咗電梯之後咧，咁咪爽好多啦！一日走落嚟行下先啦。同埋咧，多咗好多公園仔啊！以前咧，我哋喜歡坐喺樹底傾下偈飲下汽水咁。依家咧就去嗰啲公園仔，免費啊嚇！喺嗰度龍津西路，係咪就係先頭我話食日月蓮啊 ？sorry， 係屎坑粉嗰度咯，就係嗰個方向咯。嚟多幾次你就認得到西關嗰啲路點樣走向㗎啦。其實你記住幾個地鐵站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咁呢種冇裝修冇門牌嘅小食店咧，就
暫告一段落啦嚇，咁可能仲會有㗎。突然間我喺社交媒體或者喺我記憶裏邊揾到嗰間都係咁樣嘅，我又會去食㗎。咁因為怕打颱風咧，所以冇捉個老婆出嚟。遲啲咧，我哋都會出去外遊嘅，因為颱風唔敢高速公路揸車啊。遲啲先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都翻去坐地鐵。下集見 ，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。咁希望過幾日咧，嗰個美食節唔好太大風大雨就得㗎啦嚇。不過美食節咧係好長㗎，佢唔係淨係做2日㗎咋。咁可以，如果真係大風大雨嘅話咧，咁咪過幾日去咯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